OK， 各位兄弟，今日呢一間嘢都精神㗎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呢門口呢條馬路呢係自己用嘅，咁對面呢係冇有其他任何一伙嘅。咁亦即係話呢，你對面屋企呢唔會有另外一個人跟住將架車泊喺門口度，會阻住到你自己泊車啦。咁呢你自己就將架車可以泊喺自己門口度啦，或者泊喺對面嗰度。然之後嘅話呢，嗰個兒子呢一樓呢都係已經係加建咗嘅。本來呢個位置呢都係一個花園嘅，咁呢佢一人都做咗個長輩房，門口呢就做咗排鞋櫃喺度啦。咁呢呢度呢都做咗一個涼亭喺度啦，得閒喺度飲下茶啦、BBQ 啦，啲親朋好友嚟都可以三五知己坐喺度食下煙嘅。咁入到嚟嘅話呢，佢就將呢個廳呢係加大咗嘅。首先一點呢，佢一樓呢個位置呢就加建咗一個長輩房，然之後嘅話呢，將之前原來廚房嘅位置呢就做咗我哋一個餐廳啦，同埋我哋個餐邊櫃。廚房呢就移咗出之前個花園嗰度嘅，包括呢一樓呢都仲有一個洗手間嘅喎。咁佢呢個廚房呢，個業主設計得好聰明，成邊做個天井，咁呢就可以有定嘅採光啦。咁佢嗰度嘅話呢，其實各方面都保養得非常之 OK 嘅。房產證面積呢就102個平方，但喺實質呢，佢就可以做到咗150個方嘅。咁我哋而家睇下樓上啦。咁佢二樓度嘅話呢，就係以前保留住個原汁原味喺度嘅，包括我哋嘅地板呢，都係之前嘅一手嘅原汁原味喺度啦。咁呢兩個房間呢，都保養得乾淨企理。然之後呢，二樓呢都仲有一個洗手間嘅。咁咧，佢洗手間咧都冇點人大嘅改變。如果係自己買翻嚟住嘅話咧，咁咧可能咧就如果中意新淨啲就要換一下啦。咁我哋而家再睇下我哋三樓。咁咧，我哋三樓上邊咧都有一個天台嘅。咁望出去咧，呢邊咧就似我哋一個西南方向。然之後入嚟到嘅話咧，裏邊嗰度咧三樓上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又係一個套間嘅。咁咧可以擺得落一張2米嘅大床啦，跟住裏邊咧都仲有我哋嘅洗手間嘅，就相當於一個套房咁啦。咁咧呢個房依間業主目前放出嚟咧係178萬，有興趣嘅歡迎喺後台同我留言，帶你實地睇樓，多謝。